其實所謂休息咧，就只不過係轉換心情啊，或者轉換活動啫嚇。不過我哋喺而家呢個超速社會裏邊咧，有個特色就係我哋太多選擇、太多活動，咁嗰個轉換就不停去轉，咁所以就變咗就唔知係唔係真係休息啦。我用咗Hartmut Rosa 嘅社會超速理論去理解現代人嘅疲倦。Hartmut Rosa 係邊個咧？咁佢係法蘭克福學派第4代嘅代表人物。佢解釋現代人嘅疲倦咧，同以前人好唔同。因為咧，現代人我哋生活喺一個所謂咧超速嘅社會裏邊，我哋要更多、更高、更快、更好。咁其實就好似咧，我哋踩咗落一架跑步機上面，咁我哋被逼一定要跑，一定要跑。如果唔跑咧，就會跌咗落嚟。咁所以我哋為咗去追呢個超速嘅時代咧，咁個人就唯有不停咁樣跑啦。咁所以就會疲倦啦。我除咗係參考Rosa 嘅超速理論之外，其實就睇咗好多呢10幾年裏邊咧，關於相關題目嘅一啲研究啦，所有呢啲研究有自己唔同嘅睇法嘅，有佢研究嘅一啲嘅特色嘅。咁我希望我歸納咗出嚟，咁俾各位讀者有一啲嘅參考啦。我哋生活喺一個超速社會裏邊啦，咁好多要睇下嗰個當事人咧，佢點樣去對待呢一個超速社會。咁佢可能會完全同意嘅。如果佢同意，我哋一定要更高、更多、更快，於是佢咪去追咯，不停地去追。咁追完一個學位又一個學位。咁但係同樣有啲人咧，就其實幾懷疑呢一種社會嘅。咁佢覺得我做咩要追啫？其實我攤喺度或者懶惰，又有咩問題咧？表面上咧就做嘢，其實實質上心裏邊都好攰。佢都唔想做嘢嚇，所以佢每個人疲倦嘅情況咧，因應佢點樣面對嗰個超速社會咧，有唔同嘅表現，有唔同嘅憂慮。我將佢咧按住佢去贊同嗰個超速社會啊，定係懷疑嗰個超速社會裏邊咧，去分類就提出30條常見嘅問題。咩叫休息咧？其實所謂休息咧，就只不過係轉換心情啊，或者轉換活動啫嚇。不過我哋喺而家呢個超速社會裏邊咧，有個特色就係我哋太多選擇、太多活動，咁嗰個轉換就不停去轉，咁所以就變咗就唔知係唔係真係休息啦嚇。不如我哋可以翻去以前一啲古人嘅一啲經驗啦，譬如聖本篤佢嗰本會規裏邊有啲好直接嘅一啲建議。佢話咧，人最重要就要有3均衡，就係祈禱、學習同埋工作要3均衡，亦都要有呢個咧獨處同埋同人社交嘅均衡。獨處得耐咁咪社交下咯，社交得多咁咪獨處下咯。祈禱得長咁咪學習下咯，學習得長咁咪工作下咯，咁就唔好淨係做一樣。咁所以有一種均衡嘅方法咧，咁我覺得係大家可以參考下啦。